泊滿晒車啊！哇，真係厲害嘅呢個碧桂園生活城住滿人。哇！呢扎別墅犀利嘅，你睇下。哇！呢啲別墅，哇！你睇呢棟新買嘅，二手買返嚟，哇！犀利啊，裝緊修啊！搭晒棚成個外牆。咁啊，話說咧，碧桂園生活城呢度嘅業主咧就企得好硬嘅。嗰啲咧佢哋想賣嗰啲咧，咁但係咧就講到明㗎，如果你嚟壓佢價咧，佢就直頭唔賣添啊！即係好有性格啊！呢啲點解有性格？咪就係有錢咯，有實力先可以咁咯。如果你俾咗十領銀灘嗰啲，哇！你睇金碧輝煌嘅，真係呢個閘都犀利。哇！幾爛平爛賤都想快啲甩手啊！即係已經話咗俾你聽，攞住件優質貨同攞住件垃圾貨嘅分別啦。哇！有狗嘅，有狗即係有人長住啦。咦？有貓喎！你睇別墅嗰啲閘度度都唔同嘅，好靚嘅，中式又有，歐式又有。哇！你睇下，哇！呢個整得幾靚啊！呢個啊，幾有心機。Hello， 我係心急快師奶啊！大家訂閱咗未？未訂閱嘅記得免費訂閱。訂閱咗嘅想做呢會員，可以聽多啲資訊嘅話呢，記得呢做呢個嘅會員期間限定啦。大家你入嚟睇片嘅時候，幫手順便睇晒所有嘅廣告，俾我可以持續落去。經營到呢一條頻道，俾更多呢有用真實嘅資訊俾大家，多謝大家。咁啱呢，就經過呢個叫做有雅嘅環福啦，係咩嚟呢？我最近呢都見呢有一個人呢又彈出嚟啦，就突然間彈出咧就扮專家咁啊話，咁佢呢就講啦，就話，哎呀，碧桂園呢，因為近年呢，嗰個資金鏈呢唔掂啊，所以呢，佢就出咗好多唔同嘅商業活動出嚟，咁其中呢，呢個有雅呢，就係其中之一嚟嘅，咁。我聽完我真係笑到趴咗喺度，即係佢連究竟成件事嘅來龍去脈都唔知，佢就即刻扮專家。有啲人呢，純粹呢，只係呢，即係去睇過幾次嘅二手樓，接觸過叫做幾個嘅中介，咁佢就扮晒自己咧，哇！專家上身咁樣，開口下埋口咧就講咧，哎呀，阿乜中介又同我講啲乜嘢，阿乜中介同我講啲乜嘢咁樣，哇！扮到咧佢好似有好多內幕消息咁樣喎，即係好老實講啊，大陸人咧好現實嘅，你冇生意俾佢咧就冇朋友繼續做嘅，就算有生意俾佢咧，都係做咗一次就即刻同你就斷纜嘅，唔會咧繼續同你咧保持朋友關係嘅，所以咧你作埋呢啲咁嘅古仔咧，其實人哋一聽啊，就知道咧你個底蘊咧根本你就係搭緊雞棚咯。中介係你再生父母咩？開口埋口都喺度講中介，根本你自己就係中介，講咁多都冇用。
我睇到咧，近排咧連續咧幾個人咧突然間彈出啦，咁啊成日喺度扮專家上身咁樣啦。老實講句，我知嘅，有啲人咧可能好妒忌我啦，就覺得哇你個咁嘅爛鬼師奶憑乜嘢啊？拍片又拍到咁差。講嘢又講到咧，甩甩咳咳咁樣，憑乜嘢啊？開條頻道啊，喺度同人哋講呢個大陸樓啊咁講，好老實講句啊，我呢其實就好低調嘅人嚟嘅，亦都唔識得咧玩手段，有好多嘢呢，我亦都唔想去領功，唔想去做，我亦都咁講，如果我呢冇呢廿幾年呢喺大陸買樓呢，嗰個觀察力呢。咁強呢，同埋日日睇咁多大陸嘅新聞啦，知道佢哋嗰個發展嘅方向啊、去向啊咁樣，我唔夠膽呢，突然間呢去開一條頻道出嚟呢，去同大家去分享當中嘅，因為呢，而家係講緊買樓啊，我成日都係講嗰句啦，你而家唔係講緊去飲飲食啦，去飲飲食。即係好似我上一次咁樣啦嚇，去好怡多嗰個地下美食街食嗰個煲仔飯，食完翻去。又屙又嘔，足足3日，唔緊要啦，當係清腸胃啦，唔死得嘅咁樣。咁但係你買樓嗰啲係人哋嘅辛苦血汗錢嚟噶嘛，你唔可能因為你自己根本就唔識，你就扮晒專家咁亂咁去講，亂咁去教人。我覺得咁樣唔得噶，你俾我做唔出噶，我會覺得。我害咗人哋，我真係唔做呢樣嘢㗎。我之所以點解我會去開條頻道去分享惠州樓嘅一事一物呢？係因為我知道我自己有少少對於大陸樓嘅認知，但我仍然有多，我仍然都係唔識嘅，所以呢，我唔夠膽呢立亂呢唔係嘅嘢呢，我就亂咁去講一餐，我唔會係咁噶。我每做一條片，如果涉及一啲資訊性嘅嘢，我直頭要fact check 完又再fact check 好多次，我先至夠膽去講出嚟噶。所以你以為我有陣時做一條短短8分鐘嘅片，我足足用足成日嘅時間，不斷咧去揾好多資料，去引證咗真係啦，我先至會去做噶。所以大家睇呢，我做嘅片呢，佢講嘢又講到呢，窒下咁，好差嘅，把聲又唔好聽咁樣，呢個咁嘅師奶，憑乜嘢去講嘢乜乜嘅？但係我好想講，要做一條呢關於大陸樓市嘅頻道呢，冇翻一定程度嘅認知嘅知識呢，冇可能做得到噶。當然啦，有啲人呢會埋沒良心，透過第三方去買粉呢，去令到自己嗰個觀看量增加呢，去自我安慰呢。咁我呢就做唔出呢一樣嘢咯。我唔會為咗呢一樣嘢而夾硬呢去開一條呢講樓市嘅頻道而去害咗人咯。我覺得我就唔會去做呢樣嘢咯。我想講呢，雖然我條頻道呢好少人嚟睇啦，但係呢，我所知呢，絕大部分嚟睇嘅呢，其實呢都係啲中介嚟睇嘅，因為呢，就算佢哋自己呢係地膽都好啦，唔代表咧佢哋會知道晒所有嘢噶，所以咧佢哋亦都要嚟睇我個頻道嚟攞料噶。而點解佢哋肯嚟睇我頻道嚟攞料呢？就係代表我講嘅嘢呢，100%咧係真實嘅，唔會有虛假嘅。所以點解你做得咁差呢？佢哋都會嚟睇你呢，就係因為咁啦。我唔會呢做一啲呢嘩眾取寵嘅嘢咯。咁啊講翻呢碧桂園呢，呢個二手買賣啦、租賃啦，呢個叫有雅啦。其實呢，佢唔係呢最近先成立嘅。其實說來呢就話長嘅。其實我唔係好想領功嘅，不過既然呢有人呢即係亂咁去講呢，咁我就冇辦法底下呢，就要將個事實講翻出嚟，等大家知道呢個來龍去脈係點啦。咁啊話說呢20幾年前呢，我買嘅第一套嘅大陸樓呢，就係喺碧桂園嘅。咁當時呢，佢哋即係嗰個管理上邊啦，有好多嘢呢都完全係零經驗啊！咁啲香港人呢，就一味淨係識投訴，完全呢唔識教佢哋，或者係指出呢個問題所在啊！咁你應該要點樣去做呢？咁會更加好呢？咁大陸呢有一句説話呢，叫做建言啊！如果大家呢有留意呢，佢哋呢係唔中意收你哋嘅投訴，但係希望你哋喺投訴之餘呢，亦都俾翻一啲建設性嘅、實質性嘅提議俾佢哋，就叫做建
建言啊。咁想當年呢，廿幾年前啦，咁當時嘅碧桂園老總呢，就叫做崔建波，其實呢，佢就係呢順德稅局嘅官員嚟嘅。咁當時呢，即係碧桂園呢，阿楊國強呢，就羅致咗佢入嚟啦，就碧桂園度做老總啦。咁但係因為始終佢雖然呢係北京大學畢業嘅，佢雖然呢係會計師，但係始終呢喺講緊廿幾年前，你唔好話廿幾年前，就算而家呢，其實大陸有好多嘢都未得同國際接軌到嘅，所以香港有一定嘅優勢喺一度嘅。咁喺當時呢，咁我呢就好想買咗自己嗰層碧桂園佢，咁但係大家都知啦。唔好話而家都話驚俾啲中介呢黑中介呃啦，喺當時更加添。咁我就喺度諗啦，其實你碧桂園你一手賣咗啲樓俾我哋，其實你二手幫我哋賣翻出去，其實左手交右手。你 win win 嘅喎，你 win win 雙贏嘅喎，咁點解你唔去成立一間二手買賣嘅公司嚟幫我哋啲業主將啲樓賣出去呢？咁或者將啲樓放租呢？咁樣，咁因為咁樣呢，我就用一個匿名呢。其實想當年呢，我筆下寫咗幾百封匿名，就俾呢個崔建波呢個老總啦。咁我點解要用匿名呢？就係我唔係要去領功啊，而係我係真係真心想佢哋係可以做得更好，可以有進步。咁所以我就不斷呢，就一睇到一啲問題呢，咁我就不斷去教佢哋你應該要點樣去做，咁會做得好啲。咁始終我哋呢，有一啲國際思維呢，係我哋有呢個優勢，而佢哋冇嘅，直到而家都係㗎。咁後尾咧，到我咧買咗樓之後咧，佢哋咧都未成立呢間嘅二手買賣公司。咁後尾咧就唔係喺順德碧桂園佢哋自己總部呢一度成立，後尾咧就喺咧呢個華南碧桂園咧就係佢哋第一間咧成立嘅，都已經咧廿幾年啦。所以咧有人話咧係啱啱先至成立喎，梗係唔係啦。貧民窟會咁多別墅住滿人嘅，你睇下貧民窟喎，你睇下，間間別墅嘅裝修都唔同嘅，貧民窟啊，唔知十里銀灘有冇咁呢？唔知十里銀灘嗰啲別墅有冇住滿人呢？貧民窟喎。十里銀灘話佢媲美呢個香港淺水灣，咁呢個碧桂園生活城應該媲美呢個嘅陽明山莊啦，應該陽明山莊係邊㗎？大潭，係啦，媲美大潭嘅陽明山莊啦。哇！你睇呢間幾靚啊，中式設計嘅，你睇下，哇！真係〜住滿人嘅，最近呢，我先至知道原來成個惠陽碧桂園生活城啊，最後住咗80人啊！嗱呢度呢，就你睇呢啲就高樓大廈啦，你睇下一早已經幾多人喺度出出入入啊！哇！你睇下
啲高樓大廈。大陸呢呢啲叫做高層啊，係指你個樓層係高層啊，跟住嗰啲中低層唔係咁嘅分別啊。有個香港人咁講啊，笑死！嗱，呢個呢就係惠陽碧桂園山河城啦。咁有人呢就話呢度呢係貧民窟喎。嗱，你睇下望下呢度呢啲，嗱呢啲高樓大廈，你睇下。咁我想講呢，你睇下而家整咗一個叫做社區菜籃子啊，叫速馬先生，人哋黑馬先生，佢係速馬先生。咁係啲咩嚟嘅呢？咁肯定就係人多住嘅地方呢，咁先至會整喺度啦，即係有需求先會咁整啦。十里銀灘啲鬼城就肯定唔會整啦。係啲咩嚟呢？我哋行過去睇下先。社區菜籃子啊，咩嚟嘅呢？望下先。嗱，譬如話咧，呢啲呢叫做玉米蒸餃，唔知影唔影到？12.8啊！咁啊有好多呢，嗱，佢呢打開呢個微信呢，就可以呢俾錢啦，跟住可以呢就打開個門。嗱，睇下有啲咩嘢先，可能好蒙啊！鹽焗雞都有喎，69蚊啊，貴啲。咦，獅頭鵝肉丸喎，咦15.8可以喎，呢個獅頭，呢個叫獅頭鵝肉丸，睇下有啲咩先。有好多嘢賣嘅，有汽水啦，嗱豬肉都有喎，排骨都有喎，豬肉都係12.8嘅啫喎 ，OK 喎，300克即係佢大陸500克一斤，佢即係半斤多啲，都係12.8 OK 喎，同樣係雙梅喎，雙梅牌。嗱咁有豆腐啦，啲豆腐呢就4蚊嚿，啲好大嚿嘅。嗱跟住呢。嗱有菜啦，有蒜頭啦，好得意嘅喎，佢斷斤稱嘅喎，咁啊唔知點樣斷斤稱呢？唔知點樣去稱呢？嗱有雞蛋又有啦，番茄又有啦，菜又有啦咁，嗱菜都有好多種嘅，唔知影唔影到個袋啊？嗱，速馬先生啊！嗱有好多嘢賣嘅，嗱呢頭都呢度嗱有好多呢啲嘢賣嘅，嗱生果都有個斷斤稱嘅，跟住咧呢度咧又有個咧打印喎，打印即係影印，我哋香港叫嗱，可以咧，咦照片都得喎，文檔啦，證件相，咦都得喎。咦，可以影證件相喎？你睇下呢度，嗱呢度有價錢嘅喎，即係黑白單面就5毫子一張。咦 ，OK 喎，佢都平喎，人哋1蚊張，佢5毫子一張喎，雙面都係1蚊。咦，證件相喎可以影，唔知幾錢呢？16.9喎 ，OK 喎。呢就係碧桂園山河城啦。嗱呢個菜籃子啊，嗱有晒呢 CCTV 老閉喺度嘅，所以呢真係好方便嘅。嗱呢個呢就係惠陽碧桂園山河城啦。咁呢度呢黃色呢呢一個圍牆呢，其實就係水廠嚟嘅，唔知呢度不過放大唔到，好蒙啊呢個。呢個呢其實呢就係水廠嚟嘅。惠州市咩啊？咩雲和啊？我記得好似係惠州市雲和自來水有限公司呢個水廠嚟嘅。咁呢，其實呢，原來呢沿住呢
呢條呢，嗰個黃色圍牆就係水廠啦，沿住呢條路呢，直入呢就去到荃坑村啦。咁原來呢，其實荃坑村呢，原來呢一出呢就接駁到去呢個沙田嘅俏屋村啊，就係呢呢個嘅遠洋溪谷最前啲啊，俏屋村，跟住再過呢，就已經係沙田嘅鎮政府啦。原來呢，好近㗎咋，原來就咁一轉個彎呢，就已經嚟到呢一度噶。呢就係咧呢個嘅三和嘅自來水啊，三和自來水廠，不過而家咧都唔用佢噶啦，因為而家全部用晒東江水啊。呢個咧就係咧新世紀實驗學校嘅宿舍啊，呢度嗱呢個就係維揚碧桂園生活城啊，幾靚啊！你睇下，媲美咧呢個大潭嘅陽明山莊啊。媲美大潭嘅陽明山莊啊，即係如果你話十里銀灘係媲美呢個香港嘅淺水灣嘅話呢，咁咧呢個維揚碧桂園生活城就媲美呢大潭嘅陽明山莊啊，又係沿住個山而建啊。睇下啲保安啊，一早呢喺度掃地啊，睇下令到個小區幾乾淨啊，睇下。哇！真係冇得輸啊！你睇下呢個維揚碧桂園生活城，你睇下幾多車喺度出入啊！你睇下人又有，車又有嘅。哇！真係你睇下連續幾多車喺度出入啊！